今日我哋玩堆沙。妹妹你想砌一間屋仔，抑或砌一間城堡？一間城堡呀？係啊。我哋試到好高，我會試下。係咁樣先得㗎，咁樣先會高啲。哇，好高啊！巴士好得意啊！係啊。等等我呀，好快啊！不如我哋去玩單車。我要3個輪嘅單車，我哋去揾下，睇下有冇。終於揾到單車，姐姐就坐住2個輪嘅單車。我哋踩單車到前面可以拋波啊！我哋去嗰邊拋波啦。好呀，放低單車先。妹妹你走去公園裏面啲，我會拋波俾你，你接住啊。好啊，我會接住啦，接到啦，到我拋俾你，你接啦。我想食雪糕啊，我都想啊。快啲踩去媽咪爹哋嗰度，我哋買雪糕食咯。好啊，媽咪同爹哋喺嗰邊飲緊咖啡，附近有雪糕買嘅。好，我哋快啲去媽咪爹哋嗰度。媽咪爹哋可唔可以買雪糕俾我哋食啊？好啦，一人一支。我要朱古力雪糕，我要芒果雪糕。哇，真係好味啊！係啊，好味啊！媽咪送咗2條裙俾我同妹妹，一條粉紅色，一條白色。我着咗條白色，妹妹着咗條粉紅色。我哋試跳舞，我哋轉來轉去。媽咪話好靚啊！2、3、4、5，我真係好攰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放鬆下啦。我都係啊，我要繼續練習，我可以轉好多圈啊！我都係啊。城堡，城堡，踩單車，踩單車，芭蕾舞，芭蕾舞。媽咪又係講故事嘅時間啦。好呀，係個森林裏邊，一隻獅子遇見一隻老虎，2個都好好打嘅。究竟邊個打贏邊個？獅子好惡咁嘅樣，不過老虎對眼好恐怖，非常之惡。突然間有個獵人捉住啲獵槍吧，向天空開咗一槍，嚇到老虎同獅子都走開啦。咁呢，佢哋就走咗去玩啦。